大家好，又係想同大家玩氣球嘅時間咯。今日我哋玩一個咧係弓箭，所有小朋友都好中意嘅。咁尤其是男仔添嘛，見到把弓箭人直情開心若狂㗎。我哋大家一齊製作同埋一齊分享咯。嗱，我同大家一齊做先。我而家用呢個深色做個把手，我做咗個把手先。我哋就冇乜所謂啦，呢個有個尾一定有剩嘅，有剩咧我哋先剪佢，冇乜所謂。我呢個把手咧，我係要用8寸，又係拱咗啲空氣蓋先，用個8寸，轉咗埋呢度先。嗱，咁我哋8寸就扭到變咗咁樣啦，跟住而家做多一個8寸添，做多個8寸咧，我哋就咁樣啦，又係咁樣扭，又係屈過嚟，一轉個圈，咁啊固定咗佢噶啦，咁係咪咁啊固定咗之後，我哋擺埋一邊先，跟住咧我哋又做一個弓箭係呢個把手，而家我做嗰個支弓，呢支直情要泵到佢泵盡佢啊，都唔使點樣靜啊，泵盡佢。啊，泵盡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兩個對搭佢，喐，咁啊對搭咗佢之後咧，用呢度分開佢先，呢度分開咗佢，跟住佢兩個一樣。我哋而家咧就個做法咧，就由呢度穿過去，你中意邊邊穿都得㗎啦，都係一樣得。你順你自己嘅手，嗱，而家拉到係兩者嘅中間，即係呢個黃色嘅中間，自己印一印佢到佢中間，即係呢一度嘅中間，大家約數。跟住呢個黃色咧，就係頭尾打個裂，咁而家呢個穿咗入去啦，係咪？見唔見到個效果啊？咁樣穿起咗咁就得，咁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後面點樣做法咧？呢個係幾長，佢又幾長，截咗佢先喎，最緊截咗空氣先喎，截咗空氣，跟住你呢一度就可以剪到佢流咗啲空氣㗎啦。剪穿少少流咗空氣，咁咧你喺呢度兜佢2、3個圈，你可以打裂，可以唔打裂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兜到2、3個圈咪唔使打裂咯，佢自己又會截住啲空氣嘅。嗱，安全起見，有啲鎖一個啦，咁樣甚至有多餘咗嘅剪咗佢。咁見到個效果出咗嚟就咁樣啦，係咪？見唔見個效果啊？跟住仲有佢嗰個射箭嗰條線咧，但我一條氣球咧，如果咁樣掹埋咧，佢就好短嘅，好短就唔靚噶啦。我哋就吹脹佢，吹到脹咗佢之後咧，吹到脹晒之後放翻氣佢。嗱，而家睇住我，佢又係泵脹晒佢先，完全泵脹晒，係咪？完全脹晒，但我放翻氣㗎，咁啊比自然嗰啲就靚好多㗎啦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呢一度咧就屈落去，我喺呢一度咧打一個裂。綁咗一頭，跟住呢一邊咧，亦都綁埋過嚟呢邊咯喎，少少得㗎啦，唔使要咁多啊。如果呢度有少少空間咧，你就同佢綁埋得。嗱，就喺呢度打個裂，咁佢又唔會彈翻出去㗎啦。咁我哋綁埋呢一度咧，咁啊成個弓箭完成咗㗎咯喎。見唔見到佢個形態出咗嚟啊？咁
咁我仲有支箭未做埋啲箭咧就完成晒啦。嗰啲箭咧我哋預算吹咧，吹佢2尺到。咁呢度係2尺長啦。我呢度唔好理佢住，但係我先做。如果你就咁都得㗎，2尺長，呢度打個裂，咁呢度已經可以射得出去咯，可以擺入咁啊，已經射得出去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哋又仲有第二個辦法喎，靚啲咗嘅就呢度咧，我係做2個腰果，小型腰果，就好似龍眼咁大粒嘅。啊，2粒都好細粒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一齊咁扭埋佢。咁啊穿過去，固定佢，咁中間穿過去就固定佢。咁跟住呢2粒咧，我哋一齊扭啦。我哋相反扭啊嘛，相反方向噶嘛。一扭咁啊，2粒腰果都唔同。要相反方向嘅噃。如果2粒一齊嘅時候就相反方向。咁嗱，呢度變咗2粒腰果啦，係咪？2粒腰果嘅時候咧，我哋前面嘅箭頭咧想做靚啲嘅咧。又係一樣，喺呢一度開始切咗佢，咁又喺呢度咧按輕微空氣逼佢呢邊，又係我哋又做2粒腰果，但係我單獨扭，呢度1粒腰果先，跟住再嚟多1粒，又係咁大粒嘅。嗱，呢度2粒腰果啦，我呢度咧就擺上去，咁呢度多咗，我哋打個裂，打到貼晒，咁啊多餘咗剪咗佢啦。嗱，咁呢個就係箭嘅頭喎，呢係箭嘅尾喎，係咪？嗱，如果我送俾小朋友嘅時候，接住啊，咁呢度揸住呢度噶嘛，接住啊，嘣咁啊去咗啦，係咪啊？幾開心嘅小朋友即刻，好容易扭嘅啫喎，係嘛？咁啊呢個親子活動咧又係好開心㗎，大家俾心機，喜歡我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我喎，亦都可以訂閱埋我個頻道㗎，仲有好多氣球出緊，拜拜，下次見。